Hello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ayden and Anna's Channel。咁今日我就嚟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手帳。首先我就嚟攞出我嘅離型簿啦。咁我有呢個嘅每日選擇題啊、戀愛循環啊、剪標圖啊，即係等等呢啲手帳。其實我已經成本黐滿晒㗎啦，即係兩圖簽嗰啲都有啊，香港限定啊嗰啲啊，方塊世界啊，我覺得方塊世界都幾靚嘅，其實小紅帽啊，通通都有㗎啦。咁而家問題嚟啦，我仲有啲新嘅手帳膠帶啦，其實我有2本，但因為嗰本之前貼咗其他嘢，所以咧就變到好核突啊。咁所以今日我就要清理一下。首先我要將呢啲全部搣走晒先，所以其實都幾嘥時間，因為我一開始仲有一個唔係手帳富婆，所以咧都係有非常之多嘅嘢需要清理嘅。我要黐落去最尾嘅版，求其黐住先。咁另外呢啲都非常之難啦，呢個都唔知應該要點樣清理嘅。都係求其揾一版黐住先。其實我有諗過買一本新嘅離型簿，但係呢本就會好嘥。另外呢啲都係。其實我開始做咗手帳富婆之後，都唔知點解當初又買呢啲咁核突嘅手帳膠帶。如果係嘅話，我一早就應該買小麻薯。今條片我原本諗住同大家一齊整手帳嘅，但係就變咗一個搣膠帶嘅影片，咁所以咧就真係有啲無聊嘅。咦？但係原來有啲嘢喎，有呢啲字出仔喺度，係咪啊？平時好，咁我哋繼續搣啦。其實我都唔知應該要點樣搣落去嘅，因為當中有好多嘅離型簿嗰啲咧係完全咁樣爛咗，真係好殘，所以就好開心機搣落去。其實我都想講一講，其實你搣嘅時候咧，嗰種聲音咧都超自然嘅，即係好中意搣入嚟嗰啲聲音啊，嗰啲即係好似超市嘅包貨常啊、超市整手帳啊，如此類推嗰啲嘢嘅，所以我就開始有呢個 channel 啦。呢條都係黐住先，唔知黐唔黐上去嘅。咁後面我就唔整住啦，我整呢啲顏色。你又可以見到其實佢呢度有啲花仔。咁我睇下邊啲手帳膠帶我係未黐落去嘅先。咦？發現有啲未黐啦已經。不過隻口身嗰啲都未黐。黐咗呢個 OK，咁即係我而家係有2卷未黐，一卷咧就係呢一個，我都唔記得咗係咩，一卷就係呢個海的女兒。咁我選擇黐咗呢個先嘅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開始啦。咪住！今條片嘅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